筍盤絕對係筍盤。今日我同大家介紹一套咧喺珠海市區200零萬里咗可以揦低嘅一套碟睡。嗱，呢套碟睡咧可以滿足你對浪費時間嘅所有幻想。點解咁講呢？因為你可以喺呢度度過一整日嘅退休生活。咁咧呢度嚟緊嘅一個花園，你睇到呢度茶台咁大，你首先啦瞓醒落嚟飲杯茶，咁啊腦開機之後咯，咁啊你聽鳥語花香，小橋流水，咁啊咁靚嘅園林景，加上咁嘅景觀，咁人開機之後要做咩嘢呢？退休生活啊嘛，梗係 call 下啲親朋戚友啊，睇下叫親戚啊定係朋友過嚟食餐飯 hea 下聚下噶啦，係嘛？咁食飯咁啊少唔得廚房噶啦，咁我哋入到嚟呢度廚房同大家睇下，親朋戚友過到嚟咁啊少唔到一張比較大嘅餐台啦。咁呢張大嘅餐台咧就好穩陣嘅，咁你嘅主人位肯定坐喺度啦，你夠高啊嘛，係嘛？咁啊其他啲客賓你喺坐得幾有儀式感啊，好似喺出邊西餐廳食飯咁，係咪啊？咁啊，另外你煮嘢食，咁你肯定要有啲比較大嘅空間施展拳腳噶啦，係嘛？咁啊呢啲呢，你無論做中餐西餐，已經呢個廚房可以滿足你所有嘅要求噶啦。咁啊煮好之後係嘛？上菜幾正啊！你點擺都得啦。呢間屋嘅設計呢，好貼乎現代嘅，因為佢好多地方都係用到呢個圓弧設計。咁另外呢，等下我哋上到2樓呢，就會大家見到更加多圓弧設計嘅嘢。咁嗱，大家見到上到嚟2樓呢，我哋係將成個清吧搬咗上嚟2樓嘅。大家知道朋友過嚟呢，肯定就餘遊未盡噶啦。咁親戚過到嚟，你都想加深感情啦。咁喺呢個咁大嘅吧台入邊，係嘛，飲多2杯，傾下偈，傾下心事。咁飲完酒之後咯，我哋行翻出嚟呢度，大家見到呢度有成6米嘅開間，呢個廳有成10米嘅長度，所以咧呢個適合做咩呢？就係你走後嘅一展歌喉啦。嗱，喺度裝翻2個音響，整個點歌機。好啦，咁啊一展歌喉嘅同時，記得裝翻隔音棉，唔好影響啲鄰居喎。咁啊，你知啦，每個人嘅酒量有限噶嘛，有人需要嘔，有人需要瞓，咁啊剛剛好呢度又可以俾你嘔，又可以俾你瞓。你睇嘔完嗱，呢度可以有個廁所，咁啊嘔完咯，咁啊肯定翻去瞓噶啦。嗱，呢度又可以俾你休息喎。咁你話呢啲簡直係咩啊？高端嘅私人會所啦。好啦，咁啊大家睇完呢度，記得。仲冇忽略呢個地方喎，因為唔知你有冇飲多個朋友鼠咗入嚟呢度。如果鼠咗入嚟呢度呢，你真係揾佢唔到喎。一個好大嘅衣帽間又得，反正雜物間又得啦。好啦，2樓大概就係咁樣。咁啊，我哋依家上嚟睇下我哋3樓，我哋自己嘅私人瞓覺空間，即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嗱，咁我哋喺下邊食飽飲醉之後，咁肯定就係想瞓個好覺噶啦。嚟到我哋3樓呢，就係一個同5星級酒店1比1打造嘅總統套房啦。總統套房嘅話，呢度就可以擺到一張2米乘2米2嘅大床。你睇好似我呢1.8米臂展嘅人，搭落嚟就瞓。哇，幾咁正啊！好，瞓醒啦，咁係咪要沖翻個涼，精神一下呢？呢度就係我哋總統套房嘅衛生間啦，同埋浴室啦。其實我哋呢個房呢，都係好大嘅面積嘅。咁啊呢邊有一個聯排櫃啦，過嚟呢度就係一個女主人嘅天堂。呢度可以有一個衣帽間，咁衣帽間行翻出嚟呢，其實呢度都係一片好大嘅位置，你想擺乜就擺乜，你可以為所欲為。咁你知啦，有時候飲多2杯又唔想嘈住太太，咁啊唔緊要，過嚟呢邊有個秘密基地。呢個室呢，我就係覺得係男人嘅天堂啦。呢啲係展示櫃，我個人就中意車嘅。如果係我呢，我就可能會擺晒全部都係車模啦。咁好，有時自己飲多2杯喺度坐住，欣賞自己愛車，咁係幾咁正呢？假如我飲多2杯唔想嘈住太太喎，唔緊要，呢度仲有一個房嘅。咁啊呢個就係一個私人嘅空間，可以擺張1.8乘2米嘅大床。你睇，哇，都一樣可以瞓得好舒服嘅。呢度仲有一隻衛生間啦，衛生間之外，咁啊出到嚟仲有一個我哋可以食支煙攤透下嘅生活陽台啦。咁啊，另外呢個生活陽台嘅用處喎，可以喺度食支煙，諗下點樣氹翻個太太啊嘛，係咪啊？嗱，度假生活呢就係咁樸實無華噶啦。假如你玩厭啦，又想翻香港，唔緊要，喺呢度出發翻港珠澳大橋就係38分鐘車程，
但係好多人聽到200零萬呢個價錢呢，佢以為好山卡啦。其實呢個位置嘅生活配套呢係非常完善嘅。喺呢度附近呢會有3個商場，招商花園城啦、大信新都會啦，同埋萬達廣場嘅。所以呢唔需要擔心話呢度好偏僻啊，買嘢好唔方便啊。其實呢度係你生活性價比嘅不二之選嚟嘅。咁好，如果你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，聯繫我叫 Marco， 帶你睇下樓啊。喂，老友，唔記得同你哋講，門口仲有2個車位係送俾你嘅，啱晒你嗰2台 Alpha 啦。